早晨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做啲咩做咧？呢個咩 channel 啊？呢個係豆瓣日記。哦，呢個豆瓣日記，我哋有咩做咧？你係邊個？你係咖喱男。邊個？啊，咖喱啦！你今日搬屋㗎嘛？我哋今日咧有兩棵花，有兩棵新嘅花，就要搬屋。咁首先嗱，咁嘅款嘅，咁嘅色嘅。如果你知佢咩名，你話俾我聽啦，我都唔知佢咩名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就倒咗啲泥啦，因為佢都幾健康㗎。我哋首先倒咗啲泥。你講邊棵啊？呢棵。阿善高尼人啊！哦，阿善高尼人。呢個善高尼人 Pink Perfect 啊！哦，善高尼人咩 Pink Perfect？ Pink Perfect。哦 Pink Perfect。啊！哦，嗱咁咧，佢都好健康㗎啦。買嗰陣啊，個底都好多根㗎。好，我哋首先得閒冇嘢就種下花啦，係咪 ？OK，咁我哋就將佢掘咗佢出嚟，因為咧佢啲泥咧污糟啊，買翻嚟嗰時候，咁我咧就想搬屋，希望可以乾淨啲，冇咁多嗰啲昆蟲。不過應該我咧就想佢改水種，因為水種咧就容易控制啲，乾淨啲，唔使咁多昆蟲。係啊，好強壯㗎，好多根啊！使唔使要水洗沖涼？都 OK 㗎，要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整咗嗰啲泥出嚟啦，鬆咗嗰啲泥出嚟，鬆咗佢啲泥出嚟。咁如果佢入邊啲根有啲唔健康嘅咧，就順手將佢哋整埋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喺日後咧嗰啲唔好嗰啲根就會發霉，就會影響嗰棵植物。嗱，你首先掘咗啲泥，就跟住預備盆水同佢沖。嗱睇下，佢應該咧初初係啲 BB 嘅 BB 種，跟住就佢應該係第二次盆嚟㗎啦。你睇下入邊原來仲有一個一浸 BB 嗰啲咧，嗰啲紙盤嗰啲圍住佢㗎，睇唔睇到？有個圓圈啊！嗱，呢個要撩咗佢先得，你唔整咗佢咧，佢就會發霉咧，就有啲嘢會整漚出嚟啦。哇！呢個好硬啊，呢個包得好實。三年先，呢塊揈到啲物體喎。係啊，你諗過？嗱，咁我哋輕輕咁樣掘啊掘，咁啊鬆咗啲泥啦。不過之前咧，你就最好俾佢飲飽水先。我覺得飲飽水咧，棵植物即係佢換新屋嗰陣，佢都有幾日適應㗎嘛。如果唔係你唔俾飽水佢飲，佢新屋唔適應咧，唔飲水咧，生存到嘅機會率咧就細啲。我覺得咁樣佢個飲咗水先，個機會率就會好啲，襟熬少少。真係我要攞把舊剪剪佢，好似啲泥咁上下。我哋慢慢黐實㗎，係咪啊？嗱，啲紙嚟㗎，呢個咧一定要搣開佢先啊！如果你懶唔搣咧，就唔係幾好㗎啦，對棵植物包住咗。搣咗佢咧就會好啲。我真係好多紙㗎，咁樣咯。紙。好啦，係咁上下咧，我哋就揾啲水沖下佢啦。嗱，而家沖洗咗啲泥之後咧，嗱，睇到啲根咧，哇，佢都幾健康，好健康呢棵植。咁你咧，我哋都係再浸一浸佢啦。咁啊，將啲黐實嗰啲盡量。嗰啲泥啊，盡量去。跟住搞呢棵啦，呢棵蘭花啦。因為點解買佢咧？因為我中意佢啲色咧，有間色嘅啲葉，呢個黃色，呢個綠色，都好似都幾靚咁喎。嗱，佢買翻嚟啲花都好多㗎，好健康㗎。不過我又想去換新屋，
喺入邊起晒青苔起成，好容易漚昆蟲嘅，所以而家咧我就自己整咗一個盤，咩盤都得㗎啦，求其一個膠盒啊都 OK 嘅，得膠兜。咁啊不過最緊要咧就係篤窿，篤晒啲窿。點解要整啲窿咧？就因為俾佢漏水，因為蘭花要漏水同埋通氣，咁咧佢就會中意啲，開心啲。嗱，呢個就係留俾佢用嘅。OK，而家我哋整咗佢呢啲泥先，睇下起晒青苔。咁我哋用個鉗啦，嗱最好用啲鉗，咁啊少少咁鉗咗佢啲垃圾出嚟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洗得好乾淨啦，睇唔睇到啦？咁有時如果佢黐住嗰啲，你就唔好夾硬搣啦，由得佢啦，係咪？即係甩得嗰啲就盡量整走佢啦，唔得嗰啲都由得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夾硬搣咧，你就會整傷佢啲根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揾到個花盆，頭先講過啦。咁啊，你揀個之前你揀個啱嘅適中嘅，佢 OK 嘅放落去，覺得佢舒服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用啲蘭花植料啦，嗱四周圍都有得賣㗎啦。整嘅蘭花植料，咁我揀呢啲用啲啦。你唔使自己，有啲人就中意自己溝，我就懶嘅。咁啊，你買呢啲方便，佢乜都齊晒啊嘛。咁啊，先啊倒少少落個底先咯。倒咗少少個底咁就擠佢落去，又唔好太深，又唔好太淺，因為深得滯咧，你遮實晒佢咧，佢又唔中意嘅喎。佢咧因為佢啲根有陣時太深，佢又中意出嚟唞下氣。太深你遮住晒佢。不過啲盆記得唔好太大，大得滯啲蘭花中意逼嘅嘛。大屋個唔中意，中意住細屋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呢棵就完成啦。嗱，幾開心佢，幾乾淨。好啦，而家輪到頭先嗰棵，我諗住改水種嗰棵，都係一樣啦。嗰啲如果佢黐實晒咧，就唔好夾硬搣佢出嚟，由得佢啦。因為佢浸下咧，佢就會自然甩出嚟噶啦。因為基本上你有陣時你都要換水嘅，咁你換嗰陣有啲泥啊成日你咪倒晒佢，咁咪慢慢佢就會好靚好乾淨，白白雪雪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睇下先。嗱，講我用呢啲啦，呢啲粒卡，好易方便。先嘅底又係啦，放啲落去啦。嗱，呢個係通窿㗎，記得整咗啲窿先啊！我唔係要佢密嘅啲水，我要佢流啲水走。其實可以細啲個盆，不過我揾唔到個細嘅，咁呢個都可以啦，都 OK，可以細啲。咁咧就跟住就攞個另外一個花瓶，但個花瓶要密㗎，因為
我個諗住咧就係呢個放落呢一度，啲水可以流落下邊。但係呢個咧記得咧唔好跌咗落去，如果唔係咧，因為入邊咧我需要一個空間嘅。如果你跌晒入去咧，佢啲根咧下邊咧，咁佢而家啲根可以喺下邊咁樣生，就會好靚噶啦。嗱，咁啊完成噶啦。都幾靚，我哋放咗啲水，倒咗啲水落去就得啦。你都睇唔到個棵花。咁 OK 啦，咁啊都好快啦，搞掂晒啦，兩個好開心，好靚啦，唔使講啦呢個。你好差，你講拜拜就得啦。哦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OK 係咁啦，拜拜，下次啊，OK 拜拜。